Hello， 大家好，嚟紧五月份，我又有一啲新嘅活动俾大家，就系、是、小组广东话班 （Small Group Cantonese Class）。咁喺五月份咧，每个星期会有四个时段 （time slots）， 四个时段会有呢个小组嘅广东话班，每班咧系四至六个人。而每班的收費是$10，係咁啊！如果你係有興趣參與小組的廣東話班，可以 email 俾我查詢噶 winniemak500@gmail.com。希望喺嚟緊呢個小組廣東話班嗰度見到你啦！再見，多謝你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是2024年的4月8号星期一，现在是犹他时间晚上的8点38分。哇，今日就精彩了。哇，金金都想讲嘢，你听唔听到佢？今日精彩是因为日全食呢个 total Solar Eclipse， 呢個 Total Eclipse 啊 ，Total Sun Eclipse 或者 Total Solar Eclipse 咧，個日全食，日全食，日係個 Sun，and 全咧係 Total， 意思全部個全食啊。It sounds like when we say 食飯個食嚇，我哋會話 Eclipse 係日食，日食，所以日全食。今日咧簡直係～被呢個日全食去洗版啊！洗版即係話咧，周圍你都會睇到關於呢個日全食嘅新聞啊、post 啊、消息啊咁樣樣。咁我今日睇唔睇到呢個嘅日食咧？係睇到喎、啊，竟然我係睇到啊！其實我就冇話特別係。要去想睇日食嘅，咁我即係過往咧都冇話哇特登，因為日食啊，我要出去睇日食啊咁樣。我記得應該係幾個月前係美國呢度咧都係有呢、這個日食可以睇到咁，我都冇特別出去睇啊。但係我記得咧，我好多朋友咧，佢哋都話睇到嘅。咁今次因為四月八號咁啱，就係因為要翻學啦。咁嗰個晏晝嘅時間咧，我就係要去到操場嗰度咧睇住啲小朋友玩嘅。咁我就喺個操場嗰度咧，就同其他小朋友咧一齊拎嗰啲特製特別製造嗰啲 special glasses for the sun eclipse。咁我哋就個個就戴住嗰啲。特別的眼鏡glasses 眼鏡去看啦。我初頭我都唔係覺得，我都唔係好敢去用嗰啲眼鏡去看，因為我覺得得唔得㗎？因為嗰個時間咧，我哋嗰個地方就唔係見到 total eclipse 嘅，唔係見到日全食嘅。其實仲係好光啊！個太陽係 so bright， and then the sunlight was still so strong。嗰啲太陽光線咧好犀利，都好光。咁我嚇我望咁，我平時咧係好怕嗰啲嘅陽光，因為我對眼咧係好敏感、好 sensitive 對嗰啲光咁樣。咁我想我喺户外咧，就算陰天咧，我都要戴太陽眼鏡嘅。咁啊，仲要哇咁樣望住咁啊，初頭就冇乜興趣睇，但係其他小朋友咧就睇啦睇啦，真係睇到啊！哇，咁啊，佢哋好興奮、好開心咁，所以 OK OK 咁啊，即係睇下啦。咁我戴住我嘅太陽眼鏡，再用嗰個特別眼鏡咧，那個 solar filter 嘅glasses 啦 ，solar filter glasses 咁樣用嗰、那個啲。過濾的 filter， 那個過濾眼鏡，陽光過濾眼鏡，
是不是这样 translate 啦，是不是这样翻译啦，用那个眼镜去望，哦，真的见到喎，哦，是见到的情况呢，是个太阳是真的好像被那个月亮那个黑影呢是遮了一个部分的。那呢那些小朋友就很兴奋，哇，那个太阳呢好像个芝士咁，佢哋话好似个芝士，cheese just like a cheese beaten by someone and then have little parts that was gone， 咁一个圆形嘅芝士冇咗一忽啊，我哋话冇咗一忽咁样咯，冇咗一 part， 冇咗一忽咁样，咁即系。幾特別嘅，因為我喺個操場嗰度都一個鐘頭多啲嘅時間，咁所以都見到嗰個變化一路嗰，那個月亮嗰個影啦，一路咁樣去移動 moving 咁樣去cover 去遮住嗰，那個太陽。咁樣都幾特別嘅一個經歷，因為話下一次再有呢個 total eclipse should be 20 years later， 係應該係20年之後啊，先至會再有呢個日全食，所以都唔會話即係咁快會再有機會去睇到咁樣嘅。咁我就同啲小朋友話。是我第一次看到日全食咋，这个是我第一次见。跟住呢有些小朋友其实都是三年班啊，八岁，他说这个是我第三次见到。哇，你八岁人仔看了三次见过不是啩，即是我几十岁人才第一次看，我说我都不知道会不会再有機會睇到喎。So if I still alive 20 years later, maybe I have a chance to see another eclipse, but maybe not. Maybe this is the first one and the last one. 咁啊，可能咧今次真係第一次睇到，又係可能係有生之年啊，最後一次睇到都唔定啊，因為唔知下一次會唔會有機會睇到噶嘛，係咪啊 ？Who knows？ 點知道咧？係咪？不過呢個都係一個即係好特別嘅經驗，一個experience 咁樣啦，係啦，咁又可以同到咁多小朋友一齊去經歷呢一個嘅日全食咁樣。係啦，唔知道咧，你哋咯有冇見到咧？我知道喺北美其他地方，譬如加拿大嘅朋友啊、多倫多啊嗰啲朋友嗰啲都會見到。咁我學校咧都有老師咧特登請幾日假去 Texas 啊，特登去 Texas 一家人咧就係去睇呢個日全食啊！哇，好犀利啊！係咁樣咯，係啊，今日係啦，我就。短短地講到呢一度，同大家分享今日呢個睇日食嘅經驗啦。咁你都聽到咧，金金咧有少少唔耐煩啦 ，impatient 唔耐煩咁啊，一路咧就想我同佢玩啊，咁樣喺度玩公仔，又喺度你聽到佢啲聲啊咁樣啊嘛。唔好意思啊，你聽到個金金喺我嘅後邊 background 嗰度咧，個背景嗰度咧，咦餓餓啊，或者喺度廢啊咁樣，咁我要陪佢玩啦。今日好早起身，我今日咧六點鐘鬧鐘響 ，my alarm rang at 6 a.m. 六點鐘咧鬧鐘響啦，六點半我朝早六點半就上咗一堂，咁樣一路到啱啱我先至做完嘢，真係～好長時間去工作，不過 ，yeah， I enjoy my work and I really need to work in order to survive in the US 。咁我都係中意工作，亦都係啦，需要工作啦，先至即係賺錢咁樣樣，先至可以喺度生存到啊 ，survive 生存到。所以我在这里都很多谢你们每一个
支持这个 podcast 的，或者支持我 YouTube 的，你们做我的 members， 做 monthly 的 supporter， 这些都是对我的生活工作很多的帮助和支持的。还有每一个学生你去花时间花金钱去上堂，我实在非常之感激你们。跟我学广东话嘅，咁啊嚟紧咧就都有一啲 group lessons 啊，五月份有啲嘅 group lessons， 你哋可以去我 IG 嗰度睇下嗰啲嘅时间啦。咁希望你系啦，如果你哋嘅时间啱嘅话咧，都可以报名参加呢啲小组嘅广东话班咁样样。好啦，咁啊今日讲到呢度，多谢你哋嘅收听同埋支持，祝你哋有愉快嘅一日，美好嘅一天，或者有好嘅晚上，我哋下次再见，下集再见，拜拜。